喺小區嘅充電棚、充電樁咁樣充電，唔係又安全又防水咯。插上去，即時可以充，而且又防水又安全，咁命唔係夠晒靚仔咯。嘿，精神！咁依家我哋新國標要響應政府嘅號召，要喺室外規範化嘅充電。咁好多嘅車友咧，想話裝翻個外置嘅充電口啊，裝翻個外置嘅充電口喺呢個位置又得，呢個位置唔要佢嘅 USB， 改翻佢嘅充電頭都可以。咁常規嘅充電頭咧，就正常係有呢款有3款嘅充電頭。咁呢款咁閪垃圾嘅特使啊，唔係裝。常規係裝呢2款，咁佢帶有防水，而且咧呢2款嘅佢有咩區別咧？一個係2.5方線，一個係6方線。6方線咧，我哋依家常用嘅就係6方線，呢個都有閪齊㗎啦。常用嘅就呢款線啊。咁依家我哋將佢裝翻上去，睇下你哋中唔中意？喺入邊走線嘅線，我哋都唔可以馬虎，唔好話求其咧就攞啲咁嘅線，佢係唔夠過㗎嚇。咁咧，我哋一般咧就會選用呢一隻2.2乘2.5啊，而且呢個牌子咧，我哋都係用珠江嘅線。珠江線咧，你唔講得話最靚，唔好陣間有啲噴子話齋啊，要用咩線啊咁。而呢一條線夠閪晒啦，已經充電啊，大佬仲唔夠啊啲線啊？用嘅都係用珠江線。珠江電啊，嗱咁啊唔使點拍啦，裝出嚟就呢個效果。咁啊到時充電咧就喺呢個位置充就 OK 噶啦，啊又防水又成。中意嘅過嚟豐牛卸妝。